有個客咧就問我，佢話：喂，點樣樣咧銀行先可以批得鬆手啲呀？係咪真係揾你哋啲中介咧會批得鬆啲嘅？我話其實唔關事咯，揾我哋中介咧係因為我哋清楚你嘅背景係點樣樣，而我哋去揾一間銀行，而呢一間銀行係合適你嘅。呢個先至係成件事嘅關鍵。咁啊，銀行點樣樣先至會鬆手啲呢？其實又唔係冇嘅喎，係有嘅喎。就係一開始你同佢申請咗貸款，而銀行批咗俾你。雖然銀行批嘅額度好細，但係請你要咗佢啦，因為呢一個係一個 kick off 嚟嘅啫，同銀行建立咗個關係。然之後銀行睇到你有冇準時還款，睇到你啲客仔入數落去佢哋嗰度。佢見到所有嘢都係健康嘅，跟住咪可以做一個大額嘅 top up 咯。咁嗰個先係主菜都未定㗎。尤其是而家啲咧好高危嘅行業，建築業啊、零售業啊、餐飲啊，即係嗰啲咧，咁啊千祈唔好嫌銀行批得細俾你，人哋批得細俾你係非常合理嘅。而家全世界都知道建築業啲大判唔找數㗎啦，尤其是中咩竹間嘢啦嚇。咁啊，你零售業、餐飲嗰啲，喂，全世界都知道一場假期就冇人㗎啦，香港。咁你仲期望佢會借好多錢俾你咩？唔會㗎嘛，借少少俾你，其實佢已經係睇得起你。然之後你準時還款，人哋咪夠膽放膽同你去咯。